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。今日4集白板變，仲有幾期就跟完嘅話，就會跟翻番鬼變。大家中意睇番鬼多定係白板多呢？好啊，睇翻份牌。兩隻鬼依家目前作用都唔係好大，因為未有呼叫。等個對嚟，或者等個卡窿入。打咗個9萬。上家比都要碰啦，碰咗叫胡先啦，因為份牌揸住兩隻鬼，再唔叫胡好浪費嘅。你真係冇辦法。靚碰啊！呢個7萬碰咗個卡窿6筒畀我食糊，全部唔中，殺魚碼。想同豆豆子玩同款遊戲嘅，點擊左下角鏈接，無需下載，即點即玩，快啲一齊嚟體驗。第二盤啲牌都係好多卡窿，入咗隻邊7筒咁啊，求其拆個先啦。碰東風，入張叫胡。摸到6筒即刻叫胡，卡窿3筒埋500萬啦。靚碰啊！都係多謝大家配合我配合晒。好，繼續睇第3盤。呢一盤嘅卡窿冇咁多啦。碰發財叫胡，叫胡卡窿6索同埋36萬。好大膽啊！如果補個6萬就搶佢啊！碰2同拖牌啦，唔怕，佢哋啱啱碰完咗照補，降爆自己開碼，個個都碰啊，都驚人哋吊鬼㗎。小碼，繼續睇。依然都係卡窿豆啊，好多卡窿。醒目啊，冇打發財，冇打發財要打對北風都有啲蝕。真係製造一堆卡窿啊！終於輪到我有得碰啦！一對4萬插畀我碰啊！多謝你啊！嚟得切，啱啱叫胡啊，趕上好時候啦。哇！邊3索仲有冇啊？留返一隻畀我，冇人要嘅。靚碰啊！點讚接我好運啦！下期再見，拜拜。